得佢個隊名之餘咧，嗰個人嘅名好難記噶嘛，咁啊，但係你哋咧好犀利啊！點解咁快咁紅咧？就係咧，好短時間已經分得啦。阿 Sa、阿嬌、阿 Sa、阿嬌咁樣啊！我好早啊，我一識已經識分啦。阿 Sa、阿嬌、阿嬌、阿 Sa、阿 Sa、阿嬌咁啊，你點樣都錯唔到。有啲出道咗成2年，我都仲未記得晒啊！譬如有8個、9個啲啊，真係記唔到㗎。例如咧，例如邊啲咧？例如譬如好似佢哋兩個其實都係組合嚟嘅。其實你知唔知佢兩個叫咩名咧？香蕉俱樂部嘛。好嘢！好嘢！嗱，你人名。阿 Ben 阿波。哇！我哋好叻㗎呢方面。邊個係阿 Ben？邊個阿波？阿 Ben 阿波。好哇！嗱，所以話咧，咁叻女，抵佢哋攞我哋跟住落嚟呢個獎項。以下呢一個獎項係新城勁爆組合 Twins。哇！恭喜晒！多謝。係咪講感想啊？實至名歸啊！首先好多謝新城電台啦，好多謝新城電台嘅 DJ 播我哋嘅歌，咁支持我哋，同埋多謝我哋公司 EG 英皇娛樂，係仲有多謝你哋讓個獎俾我哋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麻煩 Twins 幫我哋揭曉埋以下呢2位嘅得獎者啦，亦都係新城勁爆組合，好新手，反應有少快啊都。